月尾咧就嚟表演咯喎，咁你哋而家嘅心情係點樣咧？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好期待啊！真係好緊張，好興奮啊！咁你哋期望個表演會係點樣㗎？開心，最緊要好玩，大家盡興，同埋帶啲歡樂俾傳媒。哇！梗係好整齊，好開心啦，順利完成啦，可以帶俾人哋歡樂啦。經過咗呢啲4次嘅練習啦，你哋有冇咩感受？覺得個經驗係點樣咧？好好玩咯，冇諗過都可以做到咯。用0到叫做90啦，冇講因為100啦，咁已經 very good。同埋我認知以為係就係叫做 yoga 先會用到，原來我哋有另外一個方法係可以用嚟係敲擊呢個 yoga ball，我覺得好有新意係。好玩啊！同埋又可以做運動啦，同埋呢個瑜伽球咧，真係俾我一個突破叫做。咁我因為我從來冇諗過咧，用瑜伽球咧可以打鼓咯，到佢手腳並用咁樣去練習，呢個係好輕鬆咁樣得到一個舒緩。好正，仲有呢一個係一個團隊嘅活動咯，咁即係大家一齊去做一樣嘢，大家好合拍，係好開心嘅事情。咁啊，呢啲感受咧，同你哋上堂之前咧，有冇咩唔同啊 relax 咗咯，個人係係輕鬆咗咯。專注去打拍子嘅時候咧，覺得啊好放鬆啊個人，打完之後好開心，充咗電，個人開心好多。大家咧從一致做一個動作，每一次有進步嘅時候咧，好開心咯，真係好有滿足感。咁你哋會唔會推介呢個活動啊？同埋你哋會推介俾咩人啦？或者你覺得係咩年紀嘅人適合？老人家再加小朋友一齊玩，我覺得更加好。親子大細都 OK 啊，所有人都適合咯，即係好似小朋友家庭家庭或者親子啊，呢個互動嘅過程當中，咁其實都可以增進感情啊。